職人吹水，星星師傅，聲音導航，無需開畫面，佩戴耳機收聽都咁精彩。大家好，又係我星星同大家職人吹水。大家好，麵包又出事。今次麵包呢個類型就去到三文治。咁中意食三文治嘅網友俾我 like 個星星。如果中意食腿蛋治嘅，麻煩你加入我頻道會員。咁今次就係腿蛋治出事。話說一位美麗嘅港女，開心滿滿，一早起身準備返工，行過麵包店，一衝入去，哇！睇到啲靚靚嘅三文治。咁而家啲麵包店啊，甚至乎一啲冰室啊、茶餐廳啊，佢不單止有傳統嘅菠蘿包啊、雞尾包啊，仲會整埋一啲三文治擺喺度，任君選擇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啲麵包，哇，個個都係圓潤飽滿嘅，好似示範單位咁啊！叉燒包，哇，個個都挺挺直直嘅，雞尾包又係啊！咁裏邊有幾多料咧？啊，大家心中有數。點解話以前啲麵包好食咧？就係話真材實料咁。啊，而家啲麵包，又話冇料，又話空心啊！咁啊，買咩最穩陣咧？三文治係最穩陣啦，整好晒出嚟，擺咗個 sample 喺度，成個示範單位咁。哇！啲蛋又厚啊，啲餐肉又厚啊，咁啊。咁今次呢位靚女咧，就二話不說就整個腿蛋治，咁又開心滿滿咁啊，返到公司嘅寫字樓咁啊。咁啊，沖杯奶茶，咁啊食完個開心早餐三文治，咁先開始工作。咁啊攞件三文治出嚟啦，咁啊，咦？睇睇攞上手，咁輕嘅好似，啲重量好似唔係好覺咁啊。跟住一打開，一睇到，哇！真係晴天霹靂。真係懷疑人生啊！哇，點解我條命會生成咁？我對蛋都情有獨鍾嘅，點解嗰嚿蛋得一隻手指咁長同埋咁闊？咁其他嗰啲去咗邊咧？啊！咁今次又同大家又吹下啲三文治。咁呢兩個三文治咧，喺我啲烹飪頻道我都整好多啊！咁樣點樣喺茶餐廳啊咁啊炒一個滑蛋做一個腿蛋治啊，或者點樣啊？今次睇佢呢件三文治咧，我深信佢都係喺啲冰室啊或者茶餐廳買外賣咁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睇嗰個三文治咧，已經切嗰陣時咧，已經係撳到一邊入已經扁咗。咁正常嚟講，我哋做三文治咧撳到咁咧，就已經係唔合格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件三文治咧，嗰啲炒蛋咧，佢唔係逐個逐個炒嘅，佢係炒定一大片嘅蛋皮啊，跟住就慢慢改出嚟，就擺落去嘅。咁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咁佢就慢慢切，切完咧就要揾翻嗰個位最長嗰個位，中間嗰度劏一刀落去。點解要揾翻嗰個位咧？因為你要做到長嗰個位，你先打開出嚟，你先做到個示範單位嘅效果。如果你調轉嚟切，你咪得一條咁樣，一條蛋條咁樣嚇，你又做唔到嗰個效果。咁今次呢位港女又真係相當之唔開心啦，因為食腿蛋治嘅主要都係食佢嗰個雞蛋、火腿同埋三文治整體嘅混合嘅味道啊，同埋你又係有一個配搭嘅喎。咁你雞蛋同埋火腿麵包都有個比例啊嘛。咁啊，今次呢間就算唔算係話一間冇良心嘅店鋪咧？咁又唔可以講到話佢完全係冇良心。如果係完全冇良心嘅，佢應該連塊火腿都整到個手指咁長啊，後邊嗰一橛都冇啊。咁
亦係帶出而家一啲即係飲食嘅問題啊！咁除咗腿蛋治咧，咁啊亦係有位網友啊，又係分享過一張相片咧，就係話今次呢單嘢就輪到餐蛋治啦嚇！咁啊，中意食餐蛋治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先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食餐肉嘅，有啲咩期望？厚切嚇，冇錯，厚切。我以前做茶餐廳，我啲餐肉咧就全部都厚切嘅，厚切喺個扒爐嗰度慢慢煎，煎到佢外脆啊內軟。咁而家你就唔使諗啦，好多餐肉擺落個炸爐嗰度炸。咁今次呢單嘢咧，呢個餐蛋治咧，咁佢又點樣咧？佢就同頭先嗰個腿蛋治咧，佢就調轉啊，因為點解？餐肉貴啊嘛。佢今次咧，佢個炒蛋咧，哇就開心滿滿啦，成塊覆蓋咗。但係嗰條餐肉咧就切到超級厚啊，切到成條柱咁咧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係厚之餘咧，佢係得手指咁粗，手指咁粗，咁啊即係整出嚟咧，哇！啲蛋又厚啊，餐肉又厚啊，一擺出嚟你咪靚靚仔仔咁樣啦。咁啊呢位男網友一翻去一打開咁樣啊，哇！真係又係晴天霹靂，因為點解咁講咧？你中意食餐蛋治咧，你睇到係厚切咧，亦係都係啊，中意食嘅餐肉個質感啊嗰啲咁樣啊，哇！你整到咁薄，係嘛？後邊一咬落去嗰啲，你第一啖有餐肉，第二啖嗰啲已經全部冇晒餐肉。咁啊又係突顯咗而家嗰啲三文治啊嗰啲咁樣，係嘛？咁我深信我買得三文治嗰啲啊，都係希望俾多少少錢。即係點樣我衡量咧？就係話你俾多買麵包嗰個麵包俾多少少錢，係食好少少咁樣。食好少少之餘，我希望嗰個三文治咧正正常常啊嘛。你因為啲三文治係唔正常啊嘛，係嘛？買麵包空心包，咁買三文治你就偷工減料，咁你想點咧？唔通我翻工買件三文治，我都兜上深圳走轉我先翻落嚟咩？係咪先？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好基本提供我哋啲早餐咁啊。咁你慳又唔係慳得好多，咁你呢三文治你整到咁樣係嘛？你有冇一個長遠計？我人哋食一次啲嘢又唔會翻轉頭。咁我自己睇到呢啲嘢係就真係即係無言以對啦。而家就話我哋以前做每一樣嘢咧，即係都係叫做用心去做啦，即係做好佢啦。希望啲顧客即係食得開心，食完就跟住翻轉頭食。而家嗰啲唔係嘅，好似咁樣一次過咁啊嘛，咁樣掉翻轉頭。你老闆做老闆嗰個係嘛？你有一日你出去一間三文治店或者一間麵包店，你買到同類型嘅產品翻去食，咁你又會點咧？我哋做飲食好多時都要設身處地、將心比己，係嘛？用翻個良心出去做嘢，咁你維持翻一個即係毛利率。咁你去做咁咪 OK 咯。我深信食得三文治早餐嗰啲咧，我唔即係唔會話即係諗住會慳到嗰幾蚊啊，或者咩啊。而家你入去茶餐廳或者而家啲冰室，眾多早餐類型之中咧，佢都會有個三文治餐。啊，而家啲三文治餐都係28蚊至到30蚊嗰啲啊，一單拼28蚊，可能雙拼30蚊咁啊，有杯餐茶咁啊。咁如果有啲啲麵包店啊、外賣店啊嗰啲三文治啊，都係要15蚊啊嗰啲咁上下，甚至乎有啲包埋包子包飲品賣20蚊咁樣。其實你15蚊一個腿蛋治或者一個餐蛋治咧，已經有足夠嘅利潤，可以同大家講啊。咁今次睇到呢啲又繼之前咁嘅縮水腸仔包同埋啲空心包之後，咁就即係又一力作啦。其實蛋糕都有嘅。士多啤梨蛋糕啊咁啊，你切出嚟啊，如果平面啊開心靚靚咁啊，其實裏邊可能得一片喺度啊。咁中意食腿蛋治嘅網友俾個 like 個星星啊！咁中意食餐蛋治嘅，咁就參考我啲烹飪影片。咁啊，如果有時間嘅，
咪早10分鐘起身喺屋企自己整完帶翻公司食啦啊！咁樣今次嘅吹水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收聽，下條影片再同大家出個，拜拜。鍾意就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嘅頻道，幫我星星分享下 ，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拜拜。